Action！Hello， 大家好。你好 Hello，我係 Shelly 嘅，我哋今個 channel 叫做百分百，介紹翻我兩位先啦。 Hello，大家好，我係飛鷹哥。飛鷹哥，我係 Ronald，係我哋呢個台做啲咩嘅咧？百分百係講關於神秘學啦，仲有呢個人性兩性人際關係，再加埋啲懸疑奇案，簡單地講，咁大家了解下啦，輕鬆了解下咩奇案啊嗰啲嘢，我一啲都唔識㗎，呢兩位就係專家。我又冇咁講，講研究下啫，研究下大家入錢入實黑大頭盔，首先要戴高帽俾佢哋先啊嘛，係咪先？高帽。我哋今日係開咧入冇戴嘅。冇戴。我哋今日講啲咩好啊？第一集介紹翻俾大家先。今日第一集就講呢幾年比較熱門呢個話題啦，UFO 啦，同埋嚟緊英國都有套電影上喎，係嘛？叫咩啊？再見 UFO。係啊，冇錯冇錯。咩嚟㗎？我係南區大嘅，華富村 good shit。我係唔知邊度係華富村，直到識咗佢，原來佢住嗰邊先知咋咁。係啊。我都唔知啊，咩嗰個？係咁啊，好啊，咁我哋就先講下呢個先啦。咁啊，外星人，大家對外星人嘅認知。我講先啦，我係嗰啲小説乜都唔知嗰啲，你兩個專家咪啦。我講又唔認。好，我講先。嗱，我對外星人嘅認知就係頭好大㗎啦，即係好似一粒瓜子咁樣嘅形狀嘅。跟住然之後咧，隻眼好大，個嘴好有嘴咧，有嘴嘅，係啦，嘴好細嘅。跟住嗰個 UFO 嗰個形狀應該就好似菠蘿包冚落嚟，有3隻腳嘅咁上下咯，係咪咁啊？ UFO 嗰個形狀係的確係有呢啲咁嘅嘢。咁你講嗰個頭好大、灰色、勁大眼睛嗰隻叫小灰人。小灰人。係啊。咁小灰人。小灰人啊，灰定灰？哦。咁據我所知嗰啲小灰人，佢嘅外表唔係佢個身體嚟嘅，係件衫嚟嘅。即係佢可以係第二啲樣嘅，可能係第二啲樣嘅。即係好似有條拉鏈喺後面，除咗出嚟就係一撇嘢咁樣。係啊，但係佢係冇拉鏈嘅。係。係啦，同埋小灰人好似都係唔止一種喎。點樣可以有幾多種啊？我都唔識分啊。哦，即係如果以啲外星人研究深入嗰啲人講咧，外星人可以成幾十種，唔知70幾種咁樣嘅。有咩大角星人有性啊，好多啊。咁一陣會 share 一單日本嘅外星人接觸事件啦。嗰個外星人咧又係好奇怪，從來未見過嘅。但係我聽講，但係啲外星人，你知唔知聲音係點樣發聲㗎？佢哋我估係都係嘰嘰咕咕、嘰嘰咕咕咁樣咯。會唔會講廣東話咧？佢哋唔得吧？你有冇 case？但係你有冇 share case 係識得聽得明啫？你又點知我唔係外星人咧？你都似啊，頭都大啊！可能係。攻擊一嚟就攻擊，聽日就見到，下一集就見唔到我啦，大家拜拜。身邊好多人都係都唔識分地。係啊，頭細都可以係啊，因為好似外星人都係可以變大變細噶嘛，睇嗰啲電影唔係，總之睇下電影或者係一啲卡通片之類噶，之前睇過。我未聽過外星人可以變大變細。可能拉鏈啊嘛。都可以啩，唔知啊。嗱，總之我最近咧聽到一單咧，就係我都係上網聽到嘅啫。為咗今次我做功課俾你哋知，就係90年代嘅屯門良景村，咁就有一位類似觀眾聽眾咁樣打上去其中一個 YouTube 啦，就講話佢見到UFO 啦。佢嗰陣時做緊啲咩？就係有個飛碟，第一次見到嘅時候飛到去佢屋企嗰個露台。咁佢就行出去啦，望住嘅時候咧，係外星人嗰個控制平台，即係嗰隻飛碟入邊有個控制平台。咁就有3嚿外星人啦，3隻外星人，3個外星人，係啦。咁佢哋就分別係哆、唻、咪、大、中、細咁樣企咗喺度啦。跟住然之後咧就發出嘰哩咕嚕嘅聲，然之後就想捉佢走。即係嗰個人直頭見到個飛碟入面嘅 panel， 佢哋控制緊隻飛船。係啦，咁咩？係佢係平排咁樣望住佢嗰個露台。係啦，咁佢就好近喎，咁樣。好近，跟住佢就即刻落，佢第一時間佢唔係走定點樣，佢落去打電話俾佢樓下嗰個鄰居，就問佢話：喂，你見唔見到啊？咁樣，咁住佢樓下噶嘛，佢就見到，都見到嘅，見到個底部。係啦，咁跟住佢哋即刻衝落去樓下度，再問埋啲街坊睇下見唔見到啦。咁就有啲阿婆啊、阿伯啊咁喺度乘涼咁樣啦，都見到。或者都係一個
集體目擊過啦，集體目擊過係啦。咁跟住佢第二次見到咧，就咁呢次就過咗啦。咁見到有人算數啦咁樣，咁跟住好快就走咗㗎啦。佢哋話。咁跟住第二次見到咧，亦都又係佢打下機，有部嘢就叫做紅白機。我諗咧，我呢個年代咧就唔知咩嚟嘅，你知唔知啊？唔知啊，唔知啊。係我知嘅，我聽過係。係咩嚟㗎？係啲乜嘢？你同我聽 Daddy 講咧，你細個玩嘅。有冇觀眾都知啦，係咯。我聽爺爺講咧，嗰部機就係四方形，即係長方形咁樣，立體型咁樣。我最紅色同白色好。我諗我最古老都係 Game Boy。應該係早過 Game Boy 同白 King。係好明顯啦，好明顯啦。係啦，咁總之佢打緊紅白機啦，突然之間咧就有傳咗啲聲嚟咧，就係呢啲嘰哩咕嚕嘅聲咧，又係跟住咧佢就話咧，又係見到佢個飛碟咧喺屋企嘅出邊啦，又係個露台嗰度啦，係有幾個外星人啦，佢哋係會識得變大變細，所以我頭先話我都有個印象係變大變細，佢就話會變大變細啦，然之後咧就好似光速咁樣咧可以走嚟走去嘅。個外星人光速。係個外星人光速，外星人光速會飛嚟飛去嘅，跟住然之後同埋佢哋發出嗰啲光咧係綠色嘅光。外星人個身體發光。嗰個發光體，即係嗰個移動嘅物件發光。係應該係飛碟係綠色嘅，個外星人係咪綠色咧？好似佢又冇形容喎。總之就成件事就綠色㗎啦。係啦，成件事就綠色嘅，飛嚟飛去。咁佢哋就住良景村啦，咁好近菠蘿山㗎嘛。佢哋話佢成日經過菠蘿山咧，其實都會見到有飛碟上下移動啦。跟住然之後就會好似一個基地咁，佢哋會長期駐紮喺嗰度咯。咁我都見過類似嘅嘢喎。係咪？咁咧講下自己嘢先啦，就係即係我住去鴨脷洲村啦。咁鴨脷洲咧就隔住香港仔咧，咁中間有個嗰啲叫咩啊？避風港啊！避風塘。避風塘嘢發嘅。黃標啊！避風塘，跟住咧，其實我屋企咧，我住十幾樓啦，跟住就咁啱咧，咁我哋住公屋就好多會出去後樓梯食煙㗎嘛。咁我老豆咧就出去食煙啦，然後咧咁啱望過去對面海，即係香港仔啦，後面就有一個華人永遠墳場咁樣嘅嘢，就喺個山坡度嘅。咁咧香港仔有華人永遠墳場。係啦，喺田灣香港仔中間。真係個 brand 嚟喎。中國都有，係 big brand 嚟嘅呢個，哇！國際品牌，係啦，跟住就食下煙，跟住我就同我老豆望，咦，喂，有啲光啊飛嚟飛去嘅，綠色嘅，見到兩團火點唔係綠色嘅，OK，跟住就喺度即係超越物理嘅界限，就喺度飛嚟飛去咯。咁但係你計翻個距離。即係嗰度望過去，我諗都有2公里、3公里咁遠啦。然後團火係可以即係平移啊，飛嚟飛去係快唔快㗎？係咪都係快㗎？快㗎，冇光錯，光錯都睇唔到。火咁嘅形狀喺度飛下。火咁嘅形狀。火咁嘅形狀啦，不過我哋就即係懷疑係鬼火多過外星人咯。但係有機會都係，即係都係 UFO，都係不明嘅飛行物體。都係 UFO，即係都可以叫佢做 UFO。咩啊？但係 UFO 可以係其他形狀嘅咩？即係我認知係就係咁嘅樣嘅啦，就3隻腳，跟住圓形嘅，跟住有嚿嘢吸住嘅。呢啲係比較約定俗成。直頭係歧視啦！直情歧視啊！你 UFO 本身個字面係解 unidentified flying object 啊嘛。哦。咁即係任何喺天上面你唔知乜嘢嘅嘢都可以叫佢做嘢。飛行物體咯，不明飛行物體咯。我從來都冇認知過呢樣嘢，跟住咧。但係一般人嘅印象就係你講嗰隻碟形。就係同外星人同埋碟形有幾個波波。係長江七號嗰隻。你唔係無知㗎，你同我一樣都係有認知，呢個係啱㗎。我哋歧視得對。繼續。你唔係無知，你有 Shirley 嘅認知。咁但係呢個UFO 都有好多唔同形狀㗎嘛。就講翻華富村嗰單啦，你對華富村嗰單嘢有冇啲咩影響？你熟啲喎，華富村，你熟啲咩？你喺嗰度住喎。跟住即係我細個啲朋友咧，咁正值呢個青少年嘅時候咧，都會話見到，譬如喺鴨脷洲咁望向南丫島嘅方向咧，又見到飛龍啊，咁樣嘅飛龍。係啊，有呢啲咁嘅講法咯。你個 friend 見到飛龍？見到飛龍啊！可唔可以形容下？即係佢就係話凌晨3、4點咁樣，即係嗰啲街童嘅狀態啦，就喺度 hea 啦，咁啊海怡半島咁樣啦，跟住就係無啦啦見到佢話萬里無雲嘅喎，
跟住突然之間咧就萬里就好多雲咯日頭嚟嘅，夜晚嚟嘅，跟住之後就見到條飛龍咁樣金色飛龍就飛過咁樣咯。金色飛龍。咁佢係中國嗰啲龍啊，定係哈利波特？即係咪似皇帝宮殿嘅有條龍咁樣嗰啲啊？龍啊！我一條嗰啲，一條飛龍。我都想睇喎。會唔會真係真有其龍咧？我知道我哋嗰陣有個 friend 叫飛龍啫。咁嗰都有個叫。嗰條龍冇理由係 UFO 啊！即係佢咪幻覺咋？即係有啲講法都係外星人都係用唔同嘅形象去實體化俾你見到佢嘅。咁即係外星人未必係我哋想像嘅同一個物質媒介嘅狀態嘅。哦，即係製造唔同啦。我哋大部分人都係水啦，佢哋可能個 percentage 係水啦，係咯，生物結構啦。可能係你諗唔到嘅嘢咯，但係佢嘅能力就可以降低佢自己嘅維度俾你去見到。係啊。即係咁講啦，佢能力可能比我哋超乎咗想像，亦都係我哋做唔到嘢，所以佢就可以 control 到呢啲嘢啊。你咧，你有冇啊？你有冇見過？我其實由細到大都經常見到天上面有啲唔知咩嚟嘅飛緊嘅，就上個禮拜。你係咪又有幻覺啊？唔係，我相信你哋都見過啊。就上個禮拜啊嘛，就喺望上天，我又見到一粒嘢飛，跟住後面有條尾喎。咁嗰粒嘢向下面飛喎，係好似光嚟嘅，一點白色光，日頭。又唔係光，但係就係見到有一條尾，好似噴射穿梭咁樣一條尾。咁我都成日見到，咁你飛機飛過都可能有啦。但係嗰條肯定唔係，嗰隻肯定唔係飛機，因為飛機你打平飛噶嘛，同埋有啲閃燈噶嘛。咁嗰個嘢咧就係唔知咩嚟咁樣向下墜。條尾好長，你點知佢係向下墜，唔係向上咧？我見到佢喐緊啫嘛，因為佢個物理軌跡都係似人造嘅，似人為嘅。我唔係咁，我好老實講，我都成日見到天上面有一條嘢嘅，咁我就唔知咩，我就以為係因為太空垃圾太多，咁啊飛嚟飛去好正常啦。咁亦都有可能嘅，係咯。但係唔知咩。不過我有朋友真係喺度住嘅，即係英國住啦。係。佢有一次洗碗咧，見到。洗喎！望出窗外咧，見到有團光喎，白色嘅光，停咗喺度。係。咁停得喺天空就已經好唔忍啦。又係冇着衫嘅，接過啲洗碗盒，好少嘅，有着衫嘅有着衫。跟住停咗喺度啊，跟住冇個幾秒，突然間極速飛走咗。嗰個就肯定唔係人類嘢啦，係啦。不過我就。冇乜呢啲經驗。我話嘢鹹濕佬嘅無人機啫，係嘛？如果咪高科技及嘢都有呢啲度啊。一律我覺得可能係有幻覺咯，咁樣，因為我印象得總係嗰個菠蘿包咁樣吸住。哇！嗰個都幻覺啲喎，嗰個。係咩？好多人認知都係咁。即係你話龍景村嗰個。係。即係我覺得嗰個 UFO 嗰個就其實好符合即係。大眾嘅。大眾同埋，因為以前有一個即係叫做復古未來主義嘅嘢㗎嘛，即係就係啲嘢，例如你睇翻80-90年代，譬如 Matrix 咁樣啲片啦，佢哋以為嗰個未來就係嗰啲好流線型啊，即係好光滑啊啲嘢好。即係嗰個設計嗰個感覺啊，其實嗰個就係應該係上一代人對於 UFO 嘅想像力嘅比較多。我就係話唔知我呢個認知咧，其實我都考究唔到係邊度嚟嘅，我已經唔記得咗啦。但係就係有呢個好深刻嘅印象，同埋嗰個小夫人係咪？係咯，就好深刻咯。即係其實你睇譬如 Y2K 嗰啲設計咧，咪好中意好流線型，跟住戴副眼鏡，好有未來感啲光柱，跟住啲嘢好光滑㗎嘛，白爛晒，跟住有少少粗粒。好似以前嘅 Cyberpunk 係啊，以前嘅 Cyberpunk 係啊，以前對未來嘅想像咯。係。而我諗，如果你而家叫啲小朋友話隻 UFO，而佢係未做到嗰個 UFO 嘅形狀，我一定唔會畫翻嗰隻菠蘿包。佢哋應該唔知咩係 UFO 吧？即係同我哋講外星人係咯，都可以嘅。不過講起嗰個所謂人約定俗成嗰個，即係一般大眾約定俗成嗰個形狀咧，其實都有啲案例係。真係有真人見過嘅，即係好似日本有個甲虎叫甲虎事件嘅一個案例啦。咁有兩個小朋友咧，就出街玩踩 roller，咁佢哋踩下咧，突然間就遠處見到個一隻就係碟形飛碟嘅嘢，由遠到近咁樣飛埋嚟啦。咁話說佢哋本身諗住走㗎啦，想翻屋企睇電視㗎，想追一套叫《海螺小姐》嘅卡通片嘅。
咁但係佢見到嗰隻嘢咧就八卦啦，走過去葡萄園嗰個方向衝埋去睇下咩事啦。咁佢就見到一隻就係嗰隻碟形嘅嘢就登陸咗喺佢哋面前，就好似幾米距離好近好近嘅啫。就係你講嗰三隻腳。就我形容嗰樣㗎啦。係啦。就企咗喺佢哋面前。哇！其實我見到我會好驚啊！你會唔會走埋去咧？梗係超驚，佢咪呆咗咯，成隻硬晒咁企喺度。跟住隻門一打開咧，真係有隻外星人咁樣走出嚟。但係嗰隻外星人就唔係我哋頭先所講嗰隻小灰人。係咩？嗰隻外星人嘅樣就係個頭圓圓地，好似子彈形咁嘅頭嚟。跟住個面勁巢皮。咁嗰兩個細路就話隱約係見到佢對眼嘅，不過啲皮咧就遮住咗佢對眼。好巢皮係咪似咧？以前超人迪迦打怪獸咧，啲怪獸咧佢係即係點講咧？炒到咩地步啊？好似紙質咁樣攬埋一嚿狗咁樣。係老虎狗。咁啊成塊面咁樣老虎狗咁嘅，但係又冇一 pattern，淨係炒揼晒咁樣，跟住兩隻耳仔尖嘅。都係人形嘅。係人形嘅，3隻手指嘅。3隻手指嘅。係啦，咁嗰個外星人就走落去機啦，就冇惡意嘅，就埋去拍一拍個僆仔嘅膊頭。好驚啊！係啊，跟住另一個僆仔咧就識得淆底跑走咗。冇講啲咩嘅，就拍拍，跟住就冇啦。拍冇啊，冇講啲咩。跟住嗰個僆仔就成個跌咗落地啦，硬晒，喐都喐唔到。有冇聽到啲咩聲咁咧？冇嘅。好似有啲叫咕咕嗰啲。又係又係即係約定俗成嗰啲。除咗隻外星人嘅樣咧，嗰隻飛碟就係大家心目中嗰隻飛碟咯。咁嗰僆仔跑翻屋企就叫父母嚟啦。跟住亦都有鄰居出嚟睇下咩事啦，咁嗰隻飛碟就飛走咗遠處咁樣。攝咗你飛咗。所以都係一個集體目擊事件嚟㗎，係啦。哇！咁隨後亦都有電視台報道啦，亦都有專家嚟 check 翻嗰個地形啦，發現到嗰個地方佢個地面嗰度係有啲輻射啊，即係有啲唔係平時農場有嘅物質咯。所以呢單嘢都係耐人尋味。哇！如果最近呢2年呢個僆仔又走翻出嚟講，所以呢件事又掀起咗啦。掀翻起。哇！如果我見到我會好驚啊！我真係可能會跑走。跑走啊！我唔會同佢講嘢咯。不過可能所以就抌低佢個表弟啊，好似。即係跑走。係，如果黑住你關係啦。如果同你哋兩個一齊見到我都會拜拜就先。我會好乖咁樣坐低睇下佢想點咯。你肯定會行眼去講嘅啦，以你性格。機會都高咯，之後同佢講粗口啊，聽得明。主動就未必，即係我可能嗰下都即係都會硬咗，硬咗。係啊。係，跟住咧，咁我冇啦喎，我淨係聽過呢單嘢啫。跟住你日本呢個外形又係幾搞笑啦。但係我有聽講過咧，最近咧，其實美國都好多㗎嘛，咁都係會壓抑咗講外星人嘅嘢㗎嘛。奧巴馬最近好似有出嚟講話，叫佢要揭翻嗰啲 file 俾大家睇啦，但佢又唔肯啦，咁樣咯。你知唔知呢邊多少少嘅嘢啊？奧巴馬係喺上年好似25年啦。有喺一個快問快答 Fox 嘅節目，好似 Fox News 嘅節目啊，係。但我都想知點解佢哋唔肯講多少少呢啲嘢俾大眾知咧？即係即係譬如啦，其實我覺得某啲公眾人物咧個樣都幾似外星人嘅嘛，即係講頭大身細咧，頭先呢個最 typical 嘅。例如咧邊個咧？例如咁我得㗎，可唔可以講啊？可唔可以講㗎？唔係我啊嘛。喂，咁你哋兩個頭都相對地比較大嘅，但係就冇佢咁大啦，就係咯。阿馬雲嘅頭都幾大咯，我覺得，佢都似啊，又聰明。我覺得馬雲唔似外星人喎，可能似 UFO 喎。點樣？咪你諗下先，佢大眼又係好大，嘴細細咁樣噶嘛。咁係咯，又聰明又同我哋唔同，諗嘢唔同。佢生得抽象啫，佢生得抽象啫。我覺得咁樣都算係，唔可以咁講嘅，算啦，冇講啦，繼續。講啊！唔講，梗係唔講啦，佢。咁但係好多名人都係有外星人嘅，即係。例如咧，Elon Musk 咁啊。英女王咯。嚇？似咩？英女王。即係。唔好意思，我又係有人都係我又係有少少認知，我覺得一定係男性咁點解？繼續。點解？哇！你真係好期待死事喎！唔係，因為我諗到嗰幾個都係男士似喎，唔知點解英女王點樣似？你講我哋聽下。即係希拉里啦。希拉里啊！即係網上面有啲片啦，除咗話奧巴馬個老婆係男人之外咧，即係都有講下，即係有啲片咧。你有冇睇過奧巴馬老婆嗰條片啊？
我有緊張喎，跳舞嗰陣有張揈嘅喎。我冇睇過段片啊，不過我有睇段新聞啊。係啊，跟住佢大學嗰陣有個 brother 係同佢老婆一樣樣嘅喎。咩？而家呢個老婆嘛，呢頭髮做律師啊，係咯嚇。係咪男人嚟嘅？大家即係傳聞啦，大家自己去判定啦。我都係講翻人哋講嘅嘢。哇！嗱，除咗呢樣之後咧，即係我想試下攝啲 juicy 嘢入去啫，或者抽下撲街水，跟住奧巴馬咯。佢係咁黃標得㗎。繼續。我係想講就係有啲片就係見到英女王隻眼啊，跟住仲有啱啱講邊個希拉里啊，即係無啦啦係佢變蜥蜴眼啊咁樣咯。即係有片睇到定係啲人即係 cap 咗佢個樣？有片睇到嘅，但係而家呢個年代你話有片有冇真相咧？就唔知啦，因為係有依家有成。即係對眼打直咁樣，係橫眨眼咁樣，好似橫隻咪即係咁樣，就唔係咁樣。係啦，跟住隻眼變晒黑色咁樣嗰啲咯。哦，即係唔係似鬼上身多啲咩？係似係邊個？似咩？鬼上身？唔似鬼上身夢啊！成隻眼變咗黑色個大佬。係喎。係陀地區冇人要喎，即係似鬼上身多啲。即係 YB 入面都有睇超特警組個電影嗰度有多啲。係類似呢一啲咁樣咯，所以即係其實好多影視作品都有講嘅，即係 even Marvel 即係都有咩外星入侵，然後全部都變晒人形一齊生活㗎嘛。如果我係要講咧，如果你伴侶係外星人，你得唔得？我會即係一齊咗先知啊！冇辦法啦，上咗當。即刻拍 YouTube 啊咁樣咯。係咯。即係流量，最緊要生活，我哋先啱咗流量先。係我有冇應該睇咩異世界的舅舅嗰個唔關事啲睇。異世界的舅舅嗰個動畫因為發現咗佢可以入異世界啦，之後佢嗰個侄仔啊，即刻揾佢夾拍 YouTube。即刻拍 YouTube。睇下我哋生活幾艱難，有啲咩事先拍 YouTube 先。即係我覺得呢件事係有趣地可以同人講咯。咁但係佢可能如果揭開咗呢一個身份嘅話，揭開咗個頭啦，入面有小人喺度揸緊嗰個最初。唔係佢人形，但係其實可能咁細粒嘅啫。咁你有冇諗緊，其實你每日相處嗰個人得咁細粒？佢冇俾我睇到個外貌咯，真。哦，即係你已經唔見到佢嘅真樣。你已經見唔到啦，真係。OK，原來係咁。如果相處落冇嘢，真係都唔想知，不過真係講真。星際朋友啊，即係又可以再深入啲，即係你講緊伴侶啊嘛。我而家講伴侶係。開始講我哋唔係，因為我有啲道德問題。講啦。人同人啦，即係譬如講譬如我戀物就戀物癖啦。係啊。咁如果我有啲性癖好，譬如我中意同動物性交。外星人呢個性癖好好正，我想識啊！而家已經去到中意外星人啦，即係如果我係同動物有一啲性嘅交流，可能會有道德嘅問題啊嘛。咁同外星人究竟有冇道德？但係你又唔知喎，隻貓會唔會係外星人咧？因為而家都好多呢啲新聞㗎嘛。咁可能係外星人都唔定啦，即係啲人就話你隔離嗰個有機會都係外星人。大家有冇諗過可能生物嗰隻動物都係外星人？所以先咁多呢啲騎呢事出現咧，而家。之前香港咪有單殺人案咯。係梅子林殺人案，就係話佢覺得佢自己個女朋友係外星人啊，即係懟啦，每日係。係啊。點解覺得佢係外星人要懟冧佢啊？可能我都威脅到自己啩。即係接受唔到，哇癲咗啊！我外星人嚟㗎。嗰兩友都係嗨嘢嘅，我唔知係真係外星人。唔係 to be fair，如果佢靚女靚仔嘅是但啦，冇所謂啫。是但啫咩？即係接受到嘅。即係接受下，點解唔接受？你好難，就算人類你都好難揾到一個靚仔靚女啦，係咪啊？冇問題啊，我覺得。相處下先咯。如果文化差異好大，你講文化差異好大。文明差異啊，已經去到即係文化。唔係文化，文明差異。呢頭樣都唔同啦。唔同啊，大佬。係咯。好搞笑。佢冇俾我知道佢有另一個真面目，佢而家揭開咁搞掂我。咁嗱，你問我，你諗下先，如果真係生仔都生個外星人出嚟啦。例如會唔會有外星人 passport 先？邊度批出嚟㗎？
移民去嗰個咩星啊，佢哋好興講。我就係知幾多狼星。天狼星同埋咩冥王星啊？冥王星有幾個星都最細嗰兩隻啊，即係最遠嗰兩隻啊，冥王星咯。係有唔同星都係有唔同星嘅外星人嘅。唔知啊呢個就。即係講緊，即係以前嗰啲古文明都係唔同嘅外星人嚟。天狼星、七姊妹星嗰啲，係有唔同嘅外星人㗎嘛。呢個睇翻一啲蘇美爾文明嗰啲資料啊，係啲人主要都係講得天狼星係好人㗎嘛，即係外星人種族裡面。仲有冇啲咩 case 帶俾我啊？等我了解下。華富村都未。我哋未講完㗎，我哋講完咗咯。未啊？仲有，係咪又係殺人事件啊？唔係，華富村真係有 UFO 出現過啊嘛。係。話頻繁嘅，好似係有一段時期7幾年、8幾年咁嘅事咯。好似唔知點解啲人成日話70年代、80年代係最多見到咯。係咯，點解？可能依家咧，即係少咗人講係咪？我覺得有啲説法就係講，因為嗰陣同核戰嘅邊緣好接近，因為冷戰未。關件事少得點解啊？因為有啲陰謀論或者傳聞就係講你核戰爭有輻射啦，呢啲嘅科技咧係會令到，因為有一個叫做地球監獄説啊嘛，就係講我哋其實係以前係人類喺呢個宇宙嘅種族都係去到某一個程度嘅文明，點知就係個侵略性好高啦，然後就俾其他一個宇宙聯邦就打巢咗，又將我哋人類咧就韞咗喺地球，然後我哋其實係一個喺銀河系嘅監躉嚟嘅。咁佢哋，然後唔同嘅外星人就夾住我哋嘅，然後我哋已經發展到已經有核武啦，然後佢哋就會成日嚟觀察下我哋係咪究竟會唔會改翻，會唔會變好，係啦，即係如果我哋仲係互相仇恨啊，會發動戰爭咧，咁我哋就唔使去離開呢個監獄㗎。即係我哋被懲罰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自己打自己，或者我哋仲侵略過其他外星人添。咁 Elon Musk 一個俾人捉喎，而家點解咧？佢上火星咯，去呢度去嗰度咁嘛，探索啫，探索。咁外星人唔知你探索噶嘛，佢可能覺得你想 break out 呢個監獄噶嘛。好有意見喎，你對呢個但係我都係靠佢揾食㗎。即係外星人角度，你知道，如果外星人係咁遠嚟到，肯定科技係先進過好多㗎啦，呢啲毋庸置疑啦。咁如果我哋係去到火星，即係阻到佢哋嘅話，我覺得啊，嗰個距離就好似譬如即係搬澳去觀塘係唔會，我搬去將軍澳咁樣唔會阻到觀塘啲居民嘅，由將軍澳搬去觀塘唔會阻。火星都可以有外星人。咁對火星同埋地球嘅距離，對於外星人嚟講，可能係好短距離，未必阻到佢哋啊嘛。不過可能你真係爭議咯，馬生。佢而家係最出位嗰個啊嘛，佢同阿 Donald Trump 係咪先？嗱咁同埋其實拎到啊兩件事，咁唔係點解 Donald Trump 唔肯透露嗰啲資料？就係有利於 Elon Musk 繼續。其實 Donald Trump 算係最肯透露嗰個嚟。先係想透。係咩？係啊。咁點解啲新聞成日就係話調翻轉話係奧巴馬叫佢講，佢唔肯講？Fake news。其實我就係 fake 咗我啊！講翻奧巴馬嗰壇嘢就係今年奧巴馬喺個節目嗰度快問快答啊，嗰個主持人問佢。會唔會有外星人啊？嗰個奧巴馬就話係真係有嘅，跟住個主任再問佢話會唔會喺呢個某個地區啊？譬如我哋講緊 Area 51啦，即係話外星人嘅研究基地啦，但係冇即官方唔認嘅。咁奧巴馬就話佢都唔知，如果係有嘅話咧，就真係瞞埋佢啦。咁而佢亦知係冇啦。咁但係佢承認咗係有外星人呢樣嘢啦。係啊，跟住冇幾耐咧。Donald Trump 就出嚟講啦，話：你泄露國家機密咁講，咁即係認咗啦，即係有外星人呢樣嘢啦。咁之後，Donald Trump 就順勢話嚟緊7月會公佈一啲關於解密多啲講喎。係啊係，所以 Donald Trump 同奧巴馬呢壇嘢，我懷疑佢哋係啦喺度猜波嘅互相，即係有意去公佈，有意去講咯。係啊，亦都有個講法係。當然係陰謀論啦，呢個話美國政府想做一個偽旗行動啦，就話公佈大家大家聽有外星人呢樣嘢，然之後會侵襲地球，然之後想全世界團結去對外星人，咁美國政府就攞到最大嘅利益咯。
咁就可以集中資源去繼續掠奪個世界咯。呢個都講咗幾十年㗎啦，其實係好多。但係喺呢個時間點去講，即係你啱啱問點解唔一早公佈多啲啊嘛？首先就係即係好多即係我哋整理睇網上面嘅資料或者呢個講 UFO 嘅傳統嘅一啲背景咧，都係講其實最早接觸 UFO 係德國佬啊嘛，納粹嘅時候嘛，呢個會黃標添講納粹，跟住然後美國打贏咗啦，即係二戰之後，咁樣就接手咗呢個科學家嗰啲 project 啦，就接觸咗一啲外星科技啦，即係有呢個咁嘅講法啦。然後點解唔公佈？就係首先就係好多人都唔想俾你知先啦，即係就唔係小説啊，做乜知啊？係收收埋埋啦，收收埋埋啦。咁第二就係其實呢樣嘢同好多宗教上都好多衝突咯。即係關宗教事嚟啊 ，UFO 啫喎。即係你知道有一啲好相對好原教旨主義嘅宗教啦，我係啦，即係都好多啦。即係如果佢知道即係佢哋覺得嗰個由始至終嗰個影響人類文明嗰個外力都係係神嘅呢個物體嘛。係。但係到佢知道原來唔係，原來係外星人，咁佢哋就個信仰就會崩塌，就會崩潰。咁就會就燈會可能有好多激烈嘅行為咯，影響到好多人嘅信仰。不過我覺得呢個我就唔係咁擔心，因為啲宗教梗有嘢解釋到。即係好似以前人類未上到太空咁樣，即係未穿過到呢個大氣層咁樣，啲人都覺得啲天使啊、嗰啲神啊，全部都係雲層上面㗎啦。咁穿過咗之後咧，可能佢哋喺地下嘅。跟住就佢又有另一樣嘢解釋到喎。咁至於外星人呢壇嘢，其實佢哋都有方法解釋到啊。信仰虔誠嘅人，始終都係信仰虔誠。都係。所以我就覺得冇影響。不過佢哋當然係會擔心呢樣嘢啦。係。我仲未講華富村，我想聽好耐啦。我哋講翻華富村先啦。喺華富村啦，係啊，冇錯，就係七80年代係特別多嘅華富村。係啊，有人形容啦，見過勁大隻 UFO 就 cover 咗成層樓啊，差唔多半個天都暗咗啊。咁有幾單嘅，最出名嗰單就係6角形至8角形啦，因為嗰度有行出路頭嗰度望都望唔到佢係6角形定8角形。太大啦，因為 cover 都係超大啦，係啦。咁同埋有啲燈唔同嘅顏色嘅燈喺嗰度，喺個 disco 咁樣走。係咯。同埋又會有啲低鳴聲咯。咁佢係點樣會無啦啦走出露台咧？嗰個友就係本身仆咗喺地下瞌下先咁樣嘅，跟住咩？佢喺屋企露台度仆喺個露台度，唔係普通地下啫。哦，即係個廳嗰度喺度。哦 ，OK。跟住佢又 feel 到個地下有震，同埋聽到啲鳴聲啦。跟住佢衝出去睇啦，就見到。而家好多居民見到嘅。有集體見到事件。有集體見到，你上 YouTube 見到好多，即係都會有人會肯出嚟講。咁其實同我開頭 describe 嗰個都距離不遠喎，即係 UFO 嗰個形有飛行物體，即係除咗呢條龍之外啦，飛行物體都差唔遠啦，係反而係嗰個外星人嗰個樣貌就差啲啦。UFO 其實都有好多形狀嘅，據我嘅資料搜集，華富村唔止一單嘅，但係最有人出嚟講最明確就係6角形定係8角形嗰單啦。咁華富村其實都出現過雪茄形嘅飛碟嘅。咁除咗華富村之後咧，嗰隻雪茄形飛碟亦都喺灣仔至中環一帶係出現過嘅，唔知係咪同一隻啊？係啊，不過佢嘅飛行路線係由灣仔一路飛到去中環。咁你條龍 make sense 喎，可能雪茄形啊嘛。咁你講嗰條龍係會 rave 啊，定係要咁 detail 啊？我真係如果佢 rave 嘅話，就真係你睇到嗰陣時你都呆咗啦！你中意你仲理唔理佢 rave？仲有啲係即刻桶形嘅。咩糖？即係滴答糖咁樣。滴答糖嘅。想知滴答糖係咩樣？諗起突然間。橙色嗰啲啊。
圓形有個窿窿得咁㗎。唔係一個長形剔得糖喎。我記得啦，一盒跟住好多粒咁樣。哇！我哋用得好好啊，一盒好細粒咁樣。capsule 有個 capsule 咩啊？咩 capsule 得咁細粒嘅啫嘛，有白色、橙色、薄荷味嗰啲啊嘛，係嘛？肥嘅。鐵打糖，但雪茄型，雪茄型係長手啲啦，藥丸型㗎嘛。藥丸型。我哋咪講同一隻糖啊。係講緊我咪唔同年代㗎。Mario 嗰個藥丸喎，肥啲嗰隻喎。唔係醫保喎。唔係嚇。唔係醫保啊。我唔識，即大家知我幾細咯，咁係唔知。唔關定零，而家都有鐵打糖㗎。咩？我唔食糖嘅。我唯有咁講啦。好嘢。咁香港除咗呢兩單之後，仲有一單喺大欖隧道附近都有發生過。點解我住咗香港咁耐，完全冇見過嘅？我都冇見過。如果你想睇咧，可以。係咪近期㗎啦？你講呢啲係。好耐㗎啦，都。好耐㗎。好似我未出世。啱啱講嗰啲地方咧，都係嗰個自然景觀多啲。開揚。係啊。即係冇咁 modern 嘅，係可能有時係咯，屯門都係大西北啲啦。係啦。哦，即係冇咁多人煙嘅。係。大欖隧道嗰單就係2010年咯。咁我出咗世咯喎。咁單呢單就係冇話即係類似嗰啲形狀，係一個環形嘅光體咁樣，好多人見到。咁天文台同嗰啲科學家都就出嚟解釋，就話係一啲鏡頭反光嘅現象咯。咁即係好似 iPhone 嗰個撲街嗰個反光點咁樣，可能係類似嗰啲咯，因為日落好乞人憎啊！iPhone 夜晚拍嘢咧，嗰啲會有一個光點飛嚟飛去。係啊，睇個鏡頭有一點咁樣咯。係咯，嗰啲所謂嘅專家咪解釋呢啲咯。咁都係圓形咯，即係除咗雪茄之外，都係咁嘅形狀咯。但係其實 UFO 係頭先龍啦見過啦，有尾嘅睇天空飛嗰啲見過啦，即係唔知咩嚟㗎啦，未啊？你都見過係咪？係咪見過先？係咯，係我見過，有支持佢，跟住咧。係啊，我想講就係原來香港都有個熱點啊，就喺飛鵝山大潭水塘。大潭水塘係咯，又係啲人煙冇咁密嘅地方。柴灣係，你頭先講起人煙都好集中喺港島出現喎啲嘢。就係咯，點解講到咁多啊？係咪因為金融區？咩啊？嗰個位都唔算金融區啦，成個港島金融區咩？嗰個位唔知。嗰個位喺志明村與春嬌唔知第幾集，一開頭有出現過。又係用 UFO 做引子咁樣啊？係好似係。有為啊，飛落嚟有外星人為阿春嬌指點迷津啊嘛。指點迷津。係啊。要嫁俾阿志明咯。係啦，跟住就係嗰個位咯。我有個 friend 喺嗰度間唔中去觀 UFO 嘅。佢話唔難見到啊，一晚可能見到超過一隻。其實我都去得多嘅，睇流星以前。香港睇到流星咁光，流星好。你唔使上山先見到咩嗰啲？係啊，好普通嗰隻流星其實都係，可能同 UFO 一樣。係咪溝？即係你個 timing 啱環境。因為佢係咪溝女嘅時候？我冇人帶我去睇咯，所以我就唔知有啲咁嘅嘢。唔好將你嘅悲慘呢個建築喺人。係啦，成長就係啦。係，繼續講。係咯，即係流星唔難睇嘅。有啊，係唔難睇嘅。要知道就要男仔帶上去睇咯，通常。就會好睇啲咯。好睇啲嘅，好睇啲嘅。係咯，即係佢有嗰啲流星雨季㗎嘛。係。 2-3個大型嘅，即係一個12月，一個就係7月咁樣嘅。即係想影相啊，定都係有興趣觀星啊？係啊，即係睇其實。咁奇怪，中意觀星，好悶啊！你唔識超啫，多蚊啊嘛，香港都係嘅。跟住咧，外國有冇啲咩 case 㗎？淨係得香港啫喎，我哋而家都係講啲英國啦，我哋而家喺英國㗎嘛。係啊。英國就麥田圈咯，同埋啱啱你講香港良景，即係屯門咧。屯門良景係啊。即係我都係諗啊，都好中意啲有牛嘅地方啊，啲有牛啊，有田啊，柯羅山有山啊。大欖嗰個係咩話？大欖隧道啊？定大欖邊度？水塘啊！即係都有啲空曠啲啊嘛！你頭先講嗰即係觀 UFO 個位。係咯。大潭水塘啊！大潭。係咯，就係空曠啲咯。咁你其實你冇咁上下大，佢又擺唔到隻 UFO 啫。唔係話可以放大縮細冇嘢。佢電筒。嗰啲牛真係外星人特別中意捉牛。係。係。點解咁講咧？
點解咁講啊？我都唔知點解喎。特別中意捉牛，係咪無啦啦。因為好多個案咧，就係外星人就吸啲牛上去，跟住解剖，跟住解剖，跟住就作嘅咋嘛？人類發現咗。你講到好似假嘅咁，我開始分唔到。有單嘢叫做剝皮行者嘅牧場啦，咁入面發生咗一連串大爛餐嘅奇怪事件啦。喺邊度啊？喺邊度啊？喺美國嘅。喺美國。係啊，咁呢個我就都可以開一集講，因為好多嘢講嘅入面。咁其中一單嘢咧就係佢啲牛係突然間死亡冇血，好似吸乾晒啲血咁。即係佢哋吸隻牛上去，佢哋就呢個過程冇見到嘅，但係被發現啲牛嘅死狀咧就係非常之離奇咯。係點樣嘅？即係有啲切口，定唔知有一個係啲切口好整齊嘅，全部好似激光咁樣嘅。係啦，跟住你嗰個就係吸乾晒啲血。係啦，好似話冇血嘅，地下都冇血嘅，但係隻牛就咁原地死咗喺度。咁佢係咪好瘦得掹鹹骨嗰種啊？如果原地死吸晒血嗰隻？啲肉都喺度嘅。嗯。吸晒啲血啫。O K，即係淨係。我唔知佢係咪乾屍嘅程度乾到係點樣啊？總之地下就冇血咯。如果有湯牛專業嘅，可以話俾我哋聽，其實啲切口係咪咁齊？唔係，切口係咁齊。你點知你又唔識？死於非自然嘅話，切口一定唔係咁齊啦。咁係咩？唔係死於自然嘅話，死於咁佢肯定係死於一係人為，一係就係啦。咁樣係唔到啦。係咯，所以如果你話係切口齊，我諗緊係咪人為咧？其實如果人為嘅話，肯定你有血跡留低嘅，或者腳印啊。你嗰個係冇。同埋冇啊，同埋切口齊都唔係咁容易做到嘅，其實。話係啊。即係你唔係話攞把刀好利，即係得落去嚿骨都會爆開，切口齊，即係可能你技術上真係要好高好勁嘅 laser，咁樣。激光劍。即係都唔會係一個農場無啦啦有個人整部激光機，如果真係人做嘅話，你會有腳印啊，會有血跡啊。亦都唔需要留低啲證據啊。係，即係如果我劏完隻牛，我都會拎走嗰隻牛。係一夜之間啫喎，琴日就好地地。咁有奇喎，咁佢哋咁中意牛咧，我當佢真係整死咗佢啦。佢整死佢又唔拎走又唔成，係做咩咧？好奇怪啊！咁有人話就係佢哋係研究地球嘅生物咯。但係好中意牛咯，係咯。OK。咁人都有嘅，人都有嘅。捉人啊！人都有嘅。同埋我覺得可能有啲幸存者偏差嘅，即係人類嘅寵物嚟嚟去都係嗰幾款啦，牛羊、豬、雞、鴨、鵝，即係嗰堆嘢啦。咁可能俾我哋發現到，可能佢喺好多森林唔知道攞咗好多動物嘅，但係只不過牛係同我哋人類比較再近啲，係真係。然後我哋先發現到淨係得牛咯，可能唔係淨係得牛嘅，即係其他都有嘅。可能其他都有，只不過我哋唔知，咁可能係咁咯。有捉人嘅，咁佢會唔會捉咗個人，跟住佢其實係可以有嗰啲忘記記憶咁樣嗰啲咧？其實佢都唔係幾多。仲有乜表？係啦，嗰啲。我幻想，我幻想出嚟。強姦就有咯。強姦。我真係強姦人。係。點樣啊？我就有一單嘢就係嚟自巴西嘅咯。係點㗎？嗰個就唔係俾鬼責嘅行為嘅。即係唔似嘅，唔似呢間。係嘅，直頭係捉咗佢上去嗰個飛船嗰度。佢自己即係講你呢單係講述嗰個人係俾人捉咗上去嗰個人自己講嘅。係啦，話説巴西有個農夫咧，唔知係咪獨腳農夫啦。叫安東尼啦，咁安東尼咧，男人啊嘛，係咪？1957年嘅時候係男人嚟嘅。OK。咁就喺呢個農場嗰度用緊拖拉機啦，因為佢唔想咁曬咧，就夜晚開始用拖拉機啦。係。咁1957年10月呢個深夜嘅時候咧，突然間有個紅色嘅發光體啊，越飛越近啊，咁就降落咗喺佢嘅農田嘅旁邊咧。然之後突然間好似信號干擾咁啦，就突然間熄咗佢個拖拉機，咁啊停咗啦。咁跟住有一隻1.5米高，穿戴頭盔同埋灰色連身衣嘅人形物體咧，就捉咗佢上去飛船。哇！似係着咗嗰啲衫喎，又好似你咁講啦。小灰人啦呢度。係咪大白嚟㗎？疫情嗰啲。1957年有冇疫情俾你知啊？跟住就係捉咗佢上去咧，就同呢個女性嘅外星人發生性行為喎。一再啦，女性性行為喎。係啊，咁佢上個飛船咧，形容仔細啲就係都未必啫。咁樣講啊，而家嘅女性價堆嘢，點解我睇咁就大鑊㗎？咁你多咗個體驗啊嘛，係咪？哇！你好賦權啊，你咁樣啊？呢啲體驗陰影嚟。男性就冇問題係嘛？男性就就沒有宣傳義係咪？係大家先。
你有冇偷你嘅？佢上到去咧，一名全裸嘅女性咧就走入房間啦，就身為貌似人類嘅，但係頭髮就係白金色嘅。佢點分都係女性先？長眼睛同埋藍色眼睛喎。唔係即係，但係佢係咪有女性嘅器官，佢先分到嗰個其實係女性咧？強姦佢唔一定女性都可以係男性嘅喎，你唔可以用翻呢度地球做標準。佢有講陰毛係明亮同鮮紅色嘅，咁兩人發生咗兩次性行為啦。係啊，咁發生到性行為，我諗都估係佢女性啦。男都得㗎。係。嗱，跟住呢度有講啦。咁完咗之後咧，完咗個性行為之後咧，咁嗰個女性外星人咧就指住自己嘅腹部，即係作住有人天空。咁佢理解意思就即係話，我會喺嗰度生咗我哋個仔咁樣咯。嚇！係啊。咁樣就 get 到係我哋咁樣去得嘅。佢嘅意思咯，係啊。咁事發之後佢持續咁出現咗嘔心啊、頭痛啊、眼睛灼熱嘅症狀咯。感覺係啊，即係唔爽嘅。呢個係幾57年57年。係啊。你話佢啲動作或者佢嘅性徵代唔代表到佢就係一個女人，或者佢點樣喐下手腳就代表到啲乜？咁溝通都未必一定淨係用肢體或者語言嚟表達嘅。可能佢哋同嗰個外星人交流嘅時候，已經個外星人同佢。唔係啊，我就係諗，可能有機會係。我哋用我哋人類去理解佢，可能係一個女性啫。但係其實佢 appear to be 分㗎，可以。係咯，可能係冇嘅，喺對佢哋嚟講。所以就係，係咯，所以我係覺得可能就係一個57年嘅人用一個咁嘅方式去 present 呢件事，合理啊，就好多57年嘅觀點咯。係。可能嗰個女外星人指自己個肚，最主要上面就話我肚痛，我翻屋企先啊。係啊，講嘅。先真係啦。不過搞到痛而家。我哋第一次就咁完咗先啦，差唔多時間啦。OK，咁咧多謝大家。